啟示錄第18章第4節，我又聽見從天上有聲音說：我嘅民啊，你們要從那城出來，免得與他一同有罪，受他所受嘅災殃。好啦，尋日我講到就係話，原來我哋要知道神所俾我哋而家呢個時代嘅角色，呢啲身份。個身份當中呢，就如我所講呢，就有自動自覺嘅辛苦，而但係問題亦有呢係乜嘢啊？就係我哋講嘅童女同埋賓客啦。究竟我哋負責呢個時代嘅部分嘅時候，我哋有冇將我哋全個人生呢，好似一個新婦預備婚禮咁？我哋真係花晒所有心思落去啦。我哋全個人生好似預備一個婚禮一樣，係全個人生去投資落去。呢個就會使到你究竟啊，即係就好似喺個婚宴當中呢，使到你係一個嘅新婦啊、童女啊，定係賓客。但係同樣亦使到你喺天上呢個聖城當中成為聖殿呢，定係呢個城市。而呢個城市好明顯喺我哋而家呢個時代呢，佢嘅外院同埋佢嘅聖城呢，佔咗好大部分嘅人都係失格嘅。點解我講失格啊？因為你睇下而家全世界嘅娛樂，你睇下而家大部分嘅基督徒，嗱，呢基督徒唔係上唔到天堂，不過佢哋個人生究竟係強調巴比倫嘅娛樂啊、金銀財寶啊、繁榮豐盛啊、安定同埋平安啊，定係強調咗佢哋將個人生當中嘅預備佢永恆呢個婚宴呢？咁我哋大家心知肚明啦，我哋見嘅基督徒供樓供到死咁滯啊，係咪？即係好多供到家散人亡都要供啊嚇！但係關於天國、關於神嚇，即係只係心靈寄託嘅啫。嗱，神唔係話唔俾機會佢，佢俾咗機會佢，但係佢亦會再俾一個最後機會佢。就係當神要真係冇啦，即係呢個時候最尾收尾呢幾年啦，佢收翻呢個嘅聖城聖殿嘅時候呢，佢先收咗，就如我所講啦，被提分層次嘅，先收咗呢一個嘅至聖所同埋外院。你諗下，點解一個明明聖城同埋外院都俾外邦人踐踏，但係點解聖殿同埋至聖所唔俾外邦人踐踏啫？係咪？如果肉身冇可能噶，而事實上啟示錄嗰個根本都唔係講緊肉身添啦。呢個係講緊神歷代歷世以嚟啊，佢第一睇呢個新婦嘅睇法，第二睇呢個嬰孩嘅睇法，第三睇呢一個當聖城嘅睇法，佢表達出嚟啫。睇嬰孩嘅時候，我哋知道啟示錄第12章所講到關於呢個婦人同嬰孩嘅關係。講到關於新婦，我哋睇到啟示錄最尾嗰幾章就講到呢個新婦嘅關係。但係如果以聖城同埋聖殿嘅關係呢，就係啟示錄第11章俾我哋知道個關係。當然啦，打從一開始啟示錄第1至到3章已經係講到關於金燈台啊，即係教會係金燈台喎，啊教會係殿中嘅柱子啊，呢啲佢已經將呢啲嘅字眼去一路鋪排出嚟啦，係咪？而事實上好可悲嘅就係，甚至我想俾你知道啊，到喺7年大災難當中，係因為唔醒覺當中而死喺呢個全球嗰陣時事件嘅基督徒咧，佢哋頂籠啊都係舊約基督徒咧，就原因就係點解啊？因為佢哋全部係祭壇底下嘅，就係我曾經分享過啦，係咪？第5印嘅時候，祭壇底下嘅靈魂呼叫呼冤，但係點解係祭壇底下？嗰度外院嚟噶嘛，係咪？即係話佢死咗之後，佢喺邊度啊？佢係祭壇底下，OK？但係點解係祭壇底下？因為外院咧，一入門口咧，最初階嗰個就係祭壇啦，即係話咧，嗰啲死咗啲嘅叫做咧，係舊約僅僅得救，仲唔係新約基督徒僅僅得救，係舊約僅僅得救嘅人，你知唔知道啊？所以當我哋對翻祭壇嘅時候，你就會直情就係睇見而家就係祭壇呢個成個我哋講嘅天上嘅祭壇座，就係對比而家成個太平洋板塊啊嘛，就係咁解啦。當你理解啲祭壇底下點解咁多靈魂呼冤呢？你睇翻之前有幾分之幾人死咗，你就知嘅。你睇翻1、2、3、4印究竟發生啲咩事？去到第4印嘅時候，已經地上死咗1/4人口啦。咁你就知道祭壇底下點解會有咁多呼冤嘅靈魂啦。但係呢啲呼冤嘅靈魂唔單止佢哋唔吹角啊，甚至咧人哋吹角嘅時候，佢哋都懵閉閉咁樣就死喺當中啦。但唔係等於信仰唔好啊，佢哋信仰叫做對比外邦人嚟講係好好多噶咯。但係問題佢只不過咧就係只不喺外院當中嘅啫。嗱，所以你見唔見咧？就係話原來我哋人生當中，我哋點樣去回應啊神所俾我哋嘅呼召，我哋點樣用我哋自己嘅人生咧，根本就會決定咗我哋喺呢個婚宴當中，我哋係屬於邊個位置；喺呢個聖城當中，我哋屬於呢個咩位置？或者呢個婦人同佢其他兒女同埋呢個嬰孩當中，我哋屬於咩身份？呢個就係聖經裏面一路咧想鋪排俾我哋睇到嘅3樣嘢。而事實上咧喺呢個婚宴當中，神用新婦去代表咗
將要被提嘅教會啦。如果喺呢一個嘅婦人同埋嬰孩當中，就其實係對比咗教會同埋以色列嘅關係。如果用聖城講俾你聽，就講俾我哋同全個人類歷史之間嘅關係。當然啦，如果以聖城嚟講呢，咁裏面包含嘢就多到好緊要啦。但係當我哋研究過啟示第12章啦，我哋研究過啟示第11章啦，所以順理成章呢，我哋要研究啟示最尾呢2章呢，咁我哋先至有資格去知，同埋先至有本錢去知，原來係一個咁龐大嘅一個計劃，裏面包含咗呢喺呢個城裏邊咁多呢啲嘅教訓，俾我哋理解真正基督教嘅真義啦，神時代嘅經營啦，神嘅心意啦，神嘅帶領啦。如果真係跟住神嘅時代計劃，其實會經歷啲咩嘢啦？我哋今年係咩年份啦？嗱，我哋今年咩年份？你睇下而家所有以色列嘅新聞啦，你睇下啲人對以色列嘅時候，神又點樣去審判佢哋啦？你睇下唔同地方嘅新嘅拉線嘅發現啦。咁其實你根本就已經知道而家我哋咩時候，並且呢嚟緊呢幾年係咩時間？你知唔知道而家我哋呢個時間唔單止戰爭啊，同以色列之間嘅一個好微妙嘅關係，美國同以色列之間嘅微妙關係，埃及就我曾經講過啦，埃及係一個軸心，你可以睇見呢，佢同以色列嘅關係，但係同樣而家天主教同以色列嘅關係，其實當你從呢個宏觀當中呢，即係譬如好似我咁啦，去睇翻呢啲嘅新聞，我就直情知道根本而家發生嘅所有嘢，亦話俾你聽，基督教將會發生啲乜嘢。原因係點解？因為原來到而家嚟講，每一個脈絡都係神掌管。或者你會奇怪，咦唔係人做嘢由得佢哋自己做，佢哋做咗之後就會咁發生，神管得咁多咩？其實神去決定我哋幾時出世，出世成為邊個人嘅子女。就算喺我哋人生當中，我哋以為我哋可以敗壞神嘅工作呢，神只要收回我哋嘅氣，我哋就死亡。所以神嘅掌管呢，係由最根底啊，包括我哋嘅生命氣息，我哋出世嘅地方，我哋出世嘅身份，已經掌管咗成個人類歷史，同埋我哋能夠做同埋會做嘅嘢噶啦，已經。而喺呢個過程當中，佢只係為咗做一樣嘢，就係公平地為到全個人類歷史6000年當中打造一個舞台出嚟，讓每一個出世喺每一代出世嘅人都有一個公平嘅選擇。記住，公平選擇唔係話金匙羹咬住喺個口咁出世。我講緊公平嘅選擇呢，就係佢哋出世咗之後呢，佢哋能夠呢係接受同等嘅磨練，為神作出同等嘅付出，而並且每個時代當中接到嗰個時代當中關於建立呢個城或者呢個殿啊嘅工程，使佢哋有機會參與。而事實上呢個工程到最尾就係而家我哋嘅工程，就係將全個殿嘅架構來龍去脈呢變成一個真真正正嘅藍圖，因為佢將要全部要砌埋一齊啦。所以點解我哋呢個時代當中，當我哋願意去撒種嘅話，我哋教會係能夠理解呢個啟示、理解呢個秘密、理解呢個教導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哋願意點樣？我哋願意去吹角啦，我哋願意去發聲啦，我哋願意追尋神呢個時代計劃，不特止我哋願意付嗰個代價去跟呢個計劃。所以感謝主，神將成個嘅奧秘同埋啟示就擺喺我哋眼前，俾我哋見到佢完工啦。但係因為我哋能夠理解呢個咁龐大嘅奧秘同埋啟示呢，我哋亦知道而家要發生嘅嘢，將要發生嘅嘢。我相信喺而家大家你聽我嘅主日信息，好多都仲係我2009年嘅時候已經嘅見地嚟嘅，即係我哋會有個災難啦，政治會變成點啦，呢個世界社會動盪會變成點啦，神嘅教會又會做啲乜嘢啦？我哋應該做啲乜嘢？點解會嗰陣時已經有呢啲見地呢？因為原因就係話我睇所有呢啲嘢，就想冇一個詳細嘅教導去分析俾你聽咧，但係我可以從個宏觀當中去講翻俾你聽，就係話將要做嘅嘢，將要發生嘅嘢，神將要做嘅嘢，同埋神將要帶領我哋去做嘅嘢。而事實上嗰啲唔會錯嘅，因為點解啊？因為神掌管咗啊嘛，佢由過去、現在同埋將來，佢都完全掌管噶嘛。而只不過就係話喺呢個過程當中，我哋究竟係神嘅敵人啦，定係我哋究竟係神嘅助手啫？究竟你選擇成為神嘅敵人，定選擇成為神嘅助手呢？如果你想成為神嘅助手嘅話呢，可以話甚至係最前衛嘅助手嘅話呢，咁石安就已經係踏進呢一個定命、呢個使命當中。我哋而家一路講俾你聽嘅呢個概念呢，就係一個新婦一定要知，一個聰明嘅工頭一定要知嘅。到最尾呢個殿嘅工程呢，由聰明嘅工頭係會將佢哋全部組合晒去獻俾神。
因為呢個殿就好似保羅所講，根基已經做咗啦，我哋各人都要喺上面做呢個工程。但我哋做晒我哋嘅原料啦，揼晒我哋自己嘅拍士啦，然後我哋甚至到最後將佢組合啊，都係神嘅計劃嘅一部分。而家我哋能夠知道今日呢啲嘅啟示呢，因為而家就係呢個組合嘅時間，係歷史上最偉大嘅時刻。我哋處身於呢個時代當中，我哋冇錯，我哋受到逼迫苦難，但好似約瑟一樣呢，到最尾呢係高升嘅時間。到最尾啊，就係呢個時代嘅每一個基督徒呢，都能夠去參與神呢一個時代最偉大嘅計劃呢，去完成我哋對宗教界、對經濟界、對政治界嘅影響嘅一個時代。記住啊，仍然就係神創造成個人類歷史，打造成個人類歷史，佢個活劇，耶路撒冷同全世界嘅關係，耶路撒冷同政治嘅關係，耶路撒冷同經濟嘅關係，耶路撒冷同宗教嘅關係呢，其實全部都係一台嘅戲呢，係讓呢神嘅新婦呢由初階成長到最尾呢喺極之榮耀復興底下被提。你究竟願唔願意成為其中一員呢？啟示第18章第4節。我又聽見從天上有聲音說：我嘅民啊，你們要從那城出來，免得與他一同有罪，受他所受嘅災殃。蒙上帝愛惜，離創傷，神恩光永恆燃亮。我一生被慈愛光照，發放榮光明亮，盼將這生奉上。願我信靠上帝指引路向，未怕世界萬變仿似幻象，找到指引，找到方向，如神面於天際翱翔，讓我奮勇踏上天國路向，定義見證上帝熱誠竭力分享，每日頌揚，期望那天終身交賬。